一樣嘢咧，大家要界定咗先啊，就可以成日話鬍鬚咁，其實咧喺中文上邊咧呢一紮鬚咧，其實有唔同嘅名稱嘅喎。耳朵兩邊呢個叫做鬢，上唇呢個叫齒，下唇呢個位置叫做鬚，下巴兩邊叫做鬍，中間呢個位置叫硯，求硯客嗰個硯。鬍鬚就有10忌，第一就忌招赤聚集，即係話咧忌好亂、好粗、好枯乾同埋太密啊。鬍鬚忌呢幾樣嘢㗎。另外咧就要齒須先長啊，即係話咧鬍鬚要生先。如果一個人淨係有髮鬢但係冇鬍鬚咧，就視為唔好嘅喎，即係冇鬚生但係咧就有髮鬢喎。另外就叫人中不見唔好，即係話咧生齒呢個鬚嘅時候咧，如果生晒成撇但係冇咗中間人中係冇鬚，即係淨係得2撇雞咧，就叫唔好啊，叫人中就無齒，就助人不得力，即係話咧冇乜助力幫你嘅。所以如果你好似師傅咁，師傅都係人中冇鬚啊，所以我成則剃咗佢就唔好留啦。黃如膚索係唔好嘅，即係話咧太過黃啊，好枯乾咧係唔好噶。鼻毛接齒係唔好噶，即係鼻毛生出嚟連埋你啲鬍鬚都係唔好噶，呢個係衰相嚟噶，記得剃鼻毛咯。另外有所謂短齒就遮口，即係話咧啲齒，即係呢個2撇雞呢個位咧就向下生遮住個口啊，叫困口啊，都係唔好噶，叫困口鬚呢個。記住啊，記得修剪咯，就唔好整住個口，就令你唔好運噶。鬚多齒少都係唔好。咩叫鬚多齒少咧？鬚其實呢個位啊，即係啱啱下唇呢個哚叫做鬚啊，其他地方唔係叫鬚啊，叫專有名詞，呢個係叫鬚啊。咁如果呢個位置嘅鬚係長過齒，咁咧都係唔好嘅，即係呢度好密，但係呢度冇咧係唔好噶。咁啊，如果你好唔 sure 嘅話，你就兩度剃晒佢啦，咁就唔會令你行衰運噶啦。另外有所謂凡鬚就鎖喉啊，即係鬚太多，擋喺個喉嚨生晒擋住晒咧，就影響晚運啦。所以師傅都有啊，師傅都剃鬼咗佢，就唔使影響晚運啦。仲有一個咧叫躺分燕尾，就下巴分鬚啊，即係咩咧？就係話咧下巴呢兩個位置，鬍呢兩個位置有鬚生長，但係中間燕呢個位置冇鬚啊，係唔好噶。留就留晒全部，一係就全部唔好留，或者淨係留燕都唔好，淨係留呢個鬍啊，因為呢個係唔係吉相嚟嘅，會影響你嘅運氣，就唔好咁留鬚啦。另外一樣就最忌咧就剛硬逆生啊，即係話咧如果你鬚生出嚟又硬又直，同埋逆生，即係如果正常我哋鬚係向下或者少少側向一邊嘅啫嘛，但係向上咁生咧都係唔好，就剃咗佢啦，以免影響你運程。而古時咧我哋有所謂嘅流鬚訣啊，叫井造路，法令不明，府意不彰，地角不潮，嘴角無靈，即係話咧流鬚唔好遮到個鼻哥窿，鼻哥窿要剃鼻毛。唔好遮到你個法令位，唔好遮到府意，即係呢個位唔好遮咗佢。同埋咧就唔好攝咗個下巴。咩叫攝咗個下巴咧？即係個鬚咧就唔好向內咁樣整喎，要向外啊，因為向內叫攝咗個下巴，向外嘅啲鬚要。同埋嘴角就要無靈，即係喺嘴角呢個位咧就唔好有鬚，有就剃咗佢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咧，請你撳翻個 like， 讚好我哋嘅影片，同埋多啲 forward 俾你嘅朋友睇。最好咧仲訂閱埋我哋嘅頻道。喺訂閱嘅時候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選擇全部訂閱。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呢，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另外，如果你想贊助下我哋嘅 channel 呢，亦都歡迎你加入做我哋嘅會員噶。如果你有咩問題唔明白，或者有話題想我哋講嘅呢，亦都歡迎你喺我哋嘅影片下邊留言噶。